咁咧喺講呢張講義之前咧，我就想重複翻上一課分享嘅時候咧，就有好多嘢未講完。咁咧想用一半時間講翻。咁啊，因為呢個故事真係大家學到好多嘢。咁開頭話講翻啦，我哋平時我哋嚟到做人，都係經過前世嘅思想、言語、行為，締造咗一啲因果。因果咧就帶咗嚟我哋現世啦。父精母卵結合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出世啦。咁咧就帶住啲萬般帶不走，唯有業隨身啦。咁呢啲色咧，其實就形容緊啲業。咁啊，現代嘅心理學家咧，就成日講我哋有大腦裏邊咧，只係用咗5% 表意識，咁就仲有95% 潛意識咧，就未用到嘅。咁呢95% 嘅潛意識咧，我上一堂分享嗰位姓鐘嘅朋友，就30歲嘅男士，咁佢咧就用得到啦。咁簡單講一講啦。咁嗰位姓鐘嘅男士咧，就有一次咧就駕駛一架滑翔機，咁就喺高空跌咗落嚟，咁啊手腳都斷晒嘅啦。咁樣咧，佢最後咧就自己幫自己催眠，進入咗潛意識裏邊，最後咧係幫自己醫翻好自己嘅。咁佢個過程咧就曾經，因為佢翻嚟香港治療嘅時候咧，佢花咗啲時間去揾醫生幫佢醫治佢嘅傷患。咁咧就好唔好彩咧，佢就揾咗一段時間都搞唔掂。咁於是咧，佢仲得埋個抑鬱症。咁但係最後咧，佢走入咗自己嘅潛意識啊，利用催眠，通過催眠呢個佢自己嘅強項啦，因為佢自己本身係讀心理學。咁咧由坐輪椅咧就變咗行得走得，咁啊做翻晒可以上山下海佢最中意嘅活動。咁其中過程咧，佢就透過學花道啦、樂道啦，即係樂器、香道啦、茶道啦，同埋書道。咁呢5樣嘢嚟重塑自己嘅五感。咁佢重塑自己嘅五感咧，咁係有咩好處咧？係可以幫助佢容易入靜，係幫助佢身心容易放鬆。呢個幫助佢容易專注、容易集中，因為呢啲都係佢入到靜嘅好緊要嘅要素嚟嘅。咁咧，佢仲有提過咧，因為聽佢分享完之後咧，佢自己後來咧都寫咗幾本書啊。咁喺佢嘅書裏邊咧，佢又曾經提過，佢入咗靜之後咧，就遇到好多位角色。咁嗰幾位角色咧，分別有啲心理教授、心理學嘅教授、心理學嘅催眠師、心理學嘅分析師、心理治療師，仲有係痛症治療師。咁好得意喎！佢喺書裏邊講咧，佢不停咁樣同佢哋呢啲角色交流。咁呢啲角色咧就一路教佢點幫自己。咁最後咧，佢發覺咧，全部呢啲角色咧都係佢自己嚟嘅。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？我自己咧都試過少少呢啲經驗，所以我都有啲明白佢講緊乜嘢。咁我自己試過咧，曾經有個場合咧，就應承人哋唱2隻歌表演咁啦，某年某月。咁但係後尾咧，就去到嗰個時間貼近表演嘅時間咧，個心就好緊張啦。睇2首歌原來好難唱，咁就唔知點唱。咁後尾有一晚咧，我就瞓着咗覺。咁喺夢裏邊咧，有一個人咧就係咁教我點運氣，由邊度開始運氣，點樣呼吸。跟住好奇怪，一路教咗我點樣唱嗰2首歌，係好清晰嘅。但係咧，我睇翻轉頭嗰個記憶咧，嗰個係我嚟嘅。咁就好得意啊，得唔得意啊？咁咧原來咧，咁除咗咁呢個故事
咁佢通過自我催眠，咁就又通過重塑五感，就配合咗自己進入潛意識裏邊嘅治癒功能，自己醫翻自己。咁你原來咧，我哋講緊嘅潛意識咧，我哋道家咧就好簡單，用一個字形容晒，就係道。頂籠係2個字形容晒，就叫元神。咁如果佛家嘅解釋咧，呢個潛意識咧就係第8識。佛家嘅8識裏邊，前6識就係眼耳鼻舌身意啦，第7識咧就係末那識。呢個第8識咧，佢哋就叫做阿賴耶識。咁阿賴耶識咧，其實係咩咧？其實係一個儲存庫嚟嘅。咁佢儲存咗啲咩咧？儲存咗佢所有多生多世所有善惡業嘅種子。咁呢識咧，佛家就叫第8識阿賴耶識。咁第7識係咩咧？第7識咧就係末那識。呢啲都係梵文譯過嚟嘅，所以咧就唔係咁容易明白。咁第7識係咩咧？第7識咧就會依賴第8識，存取咗第8識嘅呢個所儲存咗嘅業力種子。咁咧提取咗之後咧，就會推動前6識，推動我哋眼耳鼻舌身意去認知外境。咁樣咧係直接影響我哋嘅思言行模式。所以話有時業力咁啊控制我哋，就係咁嘅推理啦。咁我想講咩咧？我就想講下，除咗呢位姓鐘嘅先生，佢通過自己自我催眠，就入咗自己個境，幫自己醫，咁啊啟發咗佢嘅潛意識。咁其實我哋修道咧，仲有個方法嘅係嘛？我諗大家都唔會反對。仲有咩方法可以啟動我哋嘅潛意識？就係靜坐。大家同唔同意啊？咁原來靜坐咧，咁有位德國嘅精神學家咧，精神病學家咧，就發現咗人個腦部能量活動嘅頻率係可以計嘅。咁一個單位咧就叫赫茲。咁咧赫茲都係中文啦，都係譯翻過嚟啦，外語譯翻過嚟就每秒鐘嗰個頻率。咁我哋就睇下啦。我哋睇下，其實有好多種頻率嘅。咁主要咧就分別咧就有呢5種。5種，我哋先講呢個符號啦。呢個好似 Y 字咁樣，就叫做 gamma 波。咁呢個頻率咧就係每秒鐘咧30赫茲，咁就係緊張狀態時候會測到出嚟嘅。咁第二呢個咧就係 beta 波，呢個 beta 波嘅範圍咧就係每秒鐘跳14至30赫茲。咁係咩時候會出現嘅咧？就係平時我哋清醒嘅時候、專注思考嘅時候、緊張嘅狀態。係大腦活躍嘅典型嘅波形嚟嘅。咁第3個咧就係 alpha 波。咁 alpha 波咧就係8至13個赫茲每秒鐘。咁係咩情況之下測到咧？就係我哋合埋眼開始放鬆，類似係我哋形容佢閉目養神嗰個狀態，就會係 alpha 波。咁咧，直頭咧就係開始靜坐嘅時候，開始啱啱匿埋眼放鬆嘅時候，即係我哋經常都會，我哋靜坐時候會去得到嘅呢個波段。咁跟住咧就落嚟啦，呢個咧就叫 theta 波。呢個 theta 波咧就係每秒鐘4至7下。咁係咩情況會有嘅咧？就係淺睡眠嘅時候，係放鬆嘅時候，係心無雜念嘅時候，
咁係喺兒童期咧就比較活躍嘅。咁最後呢個咧就叫 Delta 波。Delta 波係每秒鐘0.5至3赫茲，咁係更安靜冇意識嘅狀態。咁通常咧喺啲 BB 仔瞓着覺嘅時候，或者腦部異常狀態咧，就會測到呢一啲頻率嘅。咁原來咧，我哋套翻入去我哋靜坐時候，嗱開始閉目養神啦 ，Alpha 波啦 ，Alpha 波去到 Theta 波啦，咁就係我哋入定啦，開始靜啦。咁就可能咧，就慢慢咧，如果好成功有為到無為嘅時候，乜嘢都唔諗嘅時候咧，就會去到 Delta 波，好似 BB 仔睡眠。咁我估計咧，套翻入咧，我發夢嗰下教我唱歌咧，都係去咗呢個 Delta 波。咁而原來咧，咁多我哋靜坐嘅時候咧，有咁多層次係可以聯繫得到呢個宇宙。因為我哋咧放鬆晒，咁即係呢個一定係要我哋放鬆晒啊，精神能夠專注啊，集中咗之後，先至去到呢啲層次。咁唔知大家平時去到邊個啦？咁咧有人咧就話，甚至乎有啲高手係可以去到呢個波段 gamma 波，咁就偶爾間會測到嘅啲入晒定。即係唔知去咗邊咁樣，咁有人咧就測過，間唔中咧就會變咗 gamma 波。咁大家可以根據呢個波段咧，就明白到當時阿鐘先生咧點樣走入去開啟到佢嘅潛意識。咁呢個古仔，呢個都係真人真事嚟嘅，都唔係古仔嚟嘅。咁我哋都喺佢身上咧都學到嘢，其中咧佢寫咧佢當時患抑鬱症嘅時候咧個方法咧好簡單，2個字轉念。咁轉念咧，佢自己咧因為佢自己受咗重傷啦，咁就醫病啦，咁佢又得到佢媽媽好悉心嘅照顧啦，不離不棄，所以佢諗到呢度咧，就冇變過啦。咁有見及此咧，我哋而家見到社會上面咧，即係好多人有抑鬱症啦。咁甚至乎有次一個中二班畢業典禮，有個學員都話自己成日都好唔開心，感覺到好孤獨。咁如果抑鬱症，咩叫抑鬱症咧？抑鬱症咧嗰個特質咧，就係成日會有負面情緒，諗埋一邊，跟住咧將啲負面情緒咧複製又複製，又唔願同人講嘢，又唔願出街，咁就久而久之咧有好多甚至乎輕生添，係嘛？咁而家社會上邊咧，尤其是就好年輕化。咁如果我哋有機會接觸到呢啲朋友咧，咁希望大家都幫到手嘅，都盡量幫。多啲時候同呢啲病者傾下偈。我都試過有朋友咧，佢係抑鬱症，咁都係靠屋企人，咁啊輪住陪佢，咁啊所以即係渡過咗啲難關。咁今日個講義裏邊咧，我就 copy 咗上一機嘅基文，咁係壇主講嘅一啲我哋嘅建議。咁不如我哋提讀一次好唔好啊？仁愛博愛開始，預備1、2、3。仁慈博愛，天下大同；慈悲是愛，愛心滿溢，樂也融融，關懷身邊人，老少安康，日日常問候，閒話家常，世事難料，人生無常，有緣在一起，緣結在前生，今世了因果，齊修齊積德，
齊往計聖顏，兄弟姊妹齊心努力。咁啊，呢啲説話呢，可能係壇主，即係可能係我哋道真道長，咁就係上一期嘅經文。咁但我咧希望咧大家咧都平時記得，如果父母在堂嘅日日問候。咁譬如有啲兄弟姊妹獨居嘅，一個人住嘅，咁就都見唔到面，都打個電話。好似我哋早幾個星期咧，都有位師姐咧一個人住喺屋企咧暈咗，咁就冇人知。咁後尾咧都係多得佢自己嘅妹妹啦，咁就去咗打電話叫咗佢個細佬。咁就揸車去佢屋企附近，就望到入屋企啊，喺條馬路。佢話咁就見到個家姐瞓咗喺度，咁就唔喐。咁於是就揾開鎖佬開門。咁啊開門就即刻入醫院，因為冇知覺㗎啦已經。咁啊去到醫院咧就即刻同佢做手術。咁咧而家咧就好精靈啊。咁啊壇主保佑啦。咁所以我哋平時咧即係都要關心一下自己啲兄弟姊妹。大家都一齊積善積德。我講翻嘅轉念啊，醫抑鬱症，其實醫抑鬱症咧仲有啲方法嘅。曾經有個師兄咧同我講過咧，佢練我哋嘅初班氣功班就醫咗佢嘅抑鬱症。咁就係頭兩式，就係清靜站立49次，同埋調息，即係慢慢呼吸49次。咁每日咁樣做咧，已經醫好咗佢嘅抑鬱症。咁我哋平時轉念就梗係教人睇開啲啦。咁點睇開啲？點轉念呢？咁啊比較一下啦。有時我哋真係身在福中不知福，係嘛？咁譬如有啲又話我住劏房㗎，點開心啊？係咪啊？咁住劏房係咪都可以開心啊？當你諗一諗，以巴嗰度打緊仗，睇一睇電視嗰啲影片。全個周圍城市全部都係頹垣敗瓦，係一張床都冇，一張氈都冇，甚至乎食啊飲啊都冇。咁樣轉一轉念咧，係咪覺得自己好幸福啊？咁又好似我哋早排有位長老咧，就唔小心跌親，咁啊跌斷咗隻腳骨。咁本來係真係好痛、好慘、好辛苦，係咪啊？但係點知壇主出個經文喎，出個經文講咩？佢話係一個小難嚟嘅，仲係3世因果，1世清還。咁你聽完係咪即刻叮一聲啊？係咪開心晒啊？即係自己個念。仲有一樣我想講嘅，話說我有個群組啊，手機群組嗰度。咁啊，有2個小學同學嘅手機群組對話，有一個咧就突然間舉手問大家有冇肺外科嘅醫生介紹啊？我個肺有粒3cm 嘅物體，咁就需要醫生建議開刀睇下化驗咁樣啦。咁佢當然好擔心啦。咁大家喺個群組度感覺得到佢好擔心啦。咁突然間咧，第2個同學仔回應佢喎。咁第2個同學仔咧有咩背景咧？咁咧佢又好好嘅，唔話俾我哋聽。原來佢之前咧就有嗰個鼻咽癌，咁就鼻咽癌嘅存活率咧都好高嘅。咁佢同時間醫病嘅好多病友咧，咁一齊行呢條路咧，全部咧電療完之後都好返晒。咁唯獨佢咧，佢就話俾我聽，佢個口好痛。條脷好痛，咁我哋作為朋友啊，咁送咗支朗口水俾佢啊。嗰支朗口水係即係一個朋友研製嘅，咁就好有效消炎，咁好勁嘅。我自己用過都覺得好好。咁佢用完一樽之後咧，我就打電話問佢有冇好啲啊？我諗住佢實好啲咧，我覺得嗰樽嘢好勁啊。咁點知佢話冇啊？咁原來咧，佢回應我呢個同學仔嘅時候咧，佢就話俾我哋聽啦。原來佢嗰個鼻咽癌嗰啲細胞咧，
就落咗條脷度。咁而家佢做緊咩咧？佢條脷係開刀割咗一半，咁係喺大髀嗰啲組織嗰度攞翻嚟填補。咁佢點安慰過另外嗰個朋友咧？佢話：我雖然嗰條脷咁痛，但係我仲有手有腳，行得走得，我想去邊都得，有咩問題啊？冇問題。咁大家比較一下咧，咁另外嗰個本來嗰個有個肺有嘢嗰個同學仔咧，就即刻釋懷，算得係咩啫？自己係嘛？咁譬如我哋啊，有個師兄啊，早排啊肺炎入醫院，咁肺炎入醫院喎，我就話佢小病是福啦，係咪啊？跟住佢翻嚟同我講，我明白你點解話小病是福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修行人咧，我哋會點樣諗咧？我哋轉念咧，會平時啊，佢幫手教氣功，積咗咁多善德，壇主梗保佑啊嘛。咁佢啊一個肺炎入醫院，可能係點樣啊？我哋轉一轉念，可能係已經燒咗你幾個大劫，對唔對啊？我哋咁樣諗係咪開心好多啊？咁其實樣樣事都係最好，咁唔知大家同唔同意？咁轉念呢樣嘢就講完啦。咁其實咧呢位講翻轉頭講開姓鐘呢位男士啦，姓鐘呢位男士，佢能夠自己催眠咗自己入去，開啟咗自己嘅潛意識呢個寶庫，咁啊醫翻自己個病，呢個係真人真事嚟，咁啊體現咗我哋呢個道字，又體現咗入咗去咯喎，原來係咁犀利嘅喎，咁嗰個咁 powerful 喎，嗰個效果可以咁勁，咁啊體現咗我即宇宙，宇宙即我，係嘛？體現咗我哋嘅元神啊，跟入嚟父精母卵投胎翻出嚟嗰個元神，真係不生不滅啊！我哋亦都話可以係我哋個靈性體現咗不生不滅同埋本自具足，對唔對啊？我哋係完全可以，今日基文都有講，真病自己醫，原來真係得嘅。咁希望大家翻去俾心機啲坐，咁啊睇下自己能夠去到邊個波頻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啲咩得着啊，有啲咩奇遇啊，大家同我分享。咁啊，希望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。好多謝各位。